Hello，我係阿 K，今日去嗰個陽光與海灘嘅區聖 Kilda，嗰度嘅環境真係超級舒服啊！有海灘啦，有碼頭，仲有好多個公園添，而且嗰度仲有幾條商業街可以買嘢同埋食嘢。住喺嗰度嘅話，真係一個字正啊！我哋而家一齊去睇下啦。呢個區嘅主要公共交通工具係電車，有3-4條電車線嘅，但係就冇火車站啦。旁邊都有一條公路，所以揸車都幾方便㗎。聖 Kilda 位於墨爾本市中心東南面6公里，人口方面約有51.3% 嘅人係喺澳洲出世嘅，其次係喺英國出世嘅，但係只係得5.2% 啫。語言方面喺屋企講英文嘅約有66.2%，普通話嘅約有1.7%。呢個區比較靠東北面嘅部分係有一個公園嘅，叫做 Albert Park。Albert Park 係一個好大嘅公園，橫跨2個區嘅。呢度有個板球場，會舉行一啲比賽嘅。隔離呢都有一個運動場。行返入條主街先，呢個區嘅主街叫做 Fitzroy Street。呢度有好多餐廳同埋酒吧嘅，又有藥房，同埋仲有超市嘅。呢度係條街嘅另一邊啊，有一啲酒店。行落呢個區其實都幾多酒店嘅。呢一間 Black Star Bakery 應該就係士多啤梨西瓜蛋糕嘅原創者啦。佢嘅第一間鋪頭係喺 Sydney 嘅 Newtown。左邊呢個係荔枝蛋糕，右邊呢個呢就係招牌西瓜蛋糕啦。都係西瓜蛋糕好食，口感超級清爽啊，正啊！行過去近海少少嘅地方呢，就係一個大公園，隔離呢有一個紀念碑。呢個公園呢真係超級靚啊！我想講呢個公園嘅環境真係超級舒服咯，後邊仲係個沙灘嚟嘅添啊！呢度真係可以攤成個下晝，舒服到我而家唔想走咯。呢個公園嘅後邊就係沙灘啦。呢度有個碼頭啊，睇落去好似主要係俾啲私人遊艇用嘅，有好多遊艇停咗喺度。呢個沙灘啲水質真係勁好咯，你睇下啲水超級清啊！行到去碼頭嘅呢個位可以睇返墨爾本市中心啦，望返去仲可以睇返聖 Kilda 呢一個區。行到呢度就要提一提睇小企鵝回巢呢一個活動啦。其實呢個活動係 Melbourne 嘅其中一個旅遊活動嚟嘅，要喺太陽落山嘅時間先會睇到嘅，一般會去 Phillip Island 度睇嘅。但係其實夾啱時間嘅話呢，喺呢個碼頭都有得睇㗎，係一望無際嘅大海啊！其實而家眼前呢一個都仲係內海嚟嘅喎，叫做 Port Phillip Bay。沙灘上面仲有好多海鷗啊！行到過嚟沙灘比較中間嘅位置呢，就會比較多人啦。呢度有啲餐廳嘅，哇！有好大個西遊嘅雕塑啊！呢個係沙灘旁邊嘅聖 Kilda Sea Baths， 裏邊有海水游泳池啊，仲有 gym、餐廳等等嘅設施。今日都算係 Melbourne 難得嘅萬里晴空啦。沙灘上面有一大片草地俾人曬太陽，草地上面仲畫好晒圓圈，俾每一組人之間都有1.5米嘅距離，超級貼心啊！細心睇嘅話呢，有啲介紹呢個區歷史人物嘅版，都幾有教育意義嘅喎。玩水玩到我仲可以 BBQ 添，但係有時候喺呢度呢會遇到啲突發嘅情況嘅喎。我啱啱俾隻雀仔踩咗個頭一下咯，佢踩咗一下，跟住就彈走咗，飛走咗咯喎。行返入嚟少少，逢星期日呢度會有個 Sunday Market， 有啲攤位會賣一啲比較本土嘅產品嘅，例如手工藝品啊、醬料，又或者畫作等等。呢個市集大概係由 Luna Park 附近呢個位置開始嘅。Luna Park 係一個歷史好悠久嘅主題公園嚟嘅。Melbourne 呢一個呢已經有超過成100年嘅歷史㗎啦。Sydney 都有一個 Luna Park， 個門口呢係差唔多一模一樣嘅。其實我第一次見到佢個門口嘅時候呢，係覺得有少少恐怖嘅，係咪得我先咁樣覺得㗎咋？佢裏邊有過山車、小型跳樓機、
有一個類似360度海盜船咁嘅機動遊戲等等嘅。呢個公園嘅隔離就係呢一個區另一個地標性嘅建築 Palace Theatre， 裏面會有話劇、音樂演奏等等嘅節目上演。咁其實呢一座劇院呢係喺1927年建成嘅，都成90幾年歷史㗎啦。附近有一條街，有好多餐廳同埋行街買衫嘅鋪頭嘅，位置係喺 Egmont Street 嘅街尾。感覺上呢，仲好似熱鬧過頭先嗰條主街啊！呢個位呢，有少少遊客區嘅感覺。除咗餐廳之外，一般嘅生活用品都可以喺度買到嘅。呢度有超市、藥房、銀行同埋郵局，仲係其中一條電車線嘅總站添。後邊有呢個社區植物園啊，俾住喺呢度嘅人種嘢嘅。睇到有人喺度玩滑板啊！呢度有個滑板公園，咁呢一個公園呢，應該都算係幾特別同埋幾大嘅。呢度仲可以玩跳傘啊！但望上個天我就見唔到有人玩啦。講起極限運動，其實我都玩過 Bungee Jump 同埋跳傘嘅，咁我就覺得跳傘係好玩好多咯。跳傘嘅話呢，一般可以揀跳地或者跳海嘅，跳海就會喺個沙灘度着陸咯。我自己就比較中意跳海啦，因為喺天空上邊望落去個海呢係閃閃發光，係超靚噶。呢啲就係呢度嘅公寓啦。咁比起其他區嚟講，呢度公寓外觀嘅設計呢，好似冇咁千篇一律嘅。呢一座係成日喺公路上邊經過都見到嘅，一直都覺得佢好特別咯。呢一個公寓嘅窗口有冇啲似城堡嘅窗啊？呢個區嘅公寓真係有新有舊啦。仲有就係喺大馬路上面嘅公寓呢，好似係比較高一啲，同埋睇落去呢都好似係新一啲嘅。而喺內街嘅公寓好多都係得幾層嘅啫，而且大部分睇落去比較冇咁新嘅。呢個區公寓價格嘅中位數大約係565000澳幣，租金嘅中位數大約係每星期400蚊澳幣。同埋呢種喺內街入邊一棟棟嘅公寓，睇落去呢都好似冇比啲獨立嘅 house 大好多咁樣。行落我就覺得呢個區啲 house 好似都比較大嘅，大到有陣時呢我分唔到邊啲係公寓，邊啲係 house 啊。呢個區 house 嘅價格中位數大約係140萬澳幣，租金中位數大約係每星期680蚊澳幣。同埋我留意到呢度嘅 house 外面一係呢就有啲比較高嘅圍欄，一係呢就有啲比較高嘅植物。呢個區入邊係有中學同埋小學嘅，咁喺呢個區嘅範圍入邊呢，就係有2間小學同埋1間中學嘅。咁其實圍住呢個區好近嘅地方呢，都已經有其他嘅中小學噶啦。區內嘅其中一間小學呢，就係 St Kilda Primary School， 佢係喺大馬路隔離嘅。我覺得呢個位設計得好好啊，唔俾啲大馬路嘅車喺呢個位入呢個區，保護啲小朋友。呢度都幾大嘅，有遊樂設施。行過少少，仲有一個種植物嘅地方。而呢間 St Kilda Park Primary School 就係喺頭先行過嗰條主街上邊嘅。呢度都係有個大草地，校園有一圈嘅植物圍住啊，增加咗私隱度之餘呢，仲可以隔一隔主街上面嘅灰塵。中學方面有呢一間 St Michael's Grammar School， 睇落去比較華麗一啲啊。冇錯，呢一間係一間私立學校嚟嘅。對面馬路係佢嘅表演藝術科目嘅地方。呢一間學校嘅話劇課程呢都幾有名嘅。其實呢一座校舍呢已經係超級有藝術氣息咯。講起古建築，呢度都有唔少教堂嘅。呢一座應該係呢一個區最大嘅教堂啦。仲有呢一座，同埋呢一座等等嘅。社區設施方面就係呢個家庭及兒童中心，附近有圖書館，都係喺呢個區大概東南面嘅位置嘅。市政廳就喺正呢個圖書館嘅對面，外面有一個好靚嘅草坪。呢個區都幾綠化嘅，仲有一個植物公園叫做 St Kilda Botanical Gardens， 入面有溫室、有湖，同埋有唔同嘅植物。原來墨爾本都有呢個蘭花形㗎，我以為淨係得新州同埋昆士蘭有添。
呢度仲有一啲俾小朋友玩嘅遊樂設施添。順帶一提啦，其實澳洲嘅紫外光咧都幾犀利嘅，就算嗰日天氣唔熱，可能得21-22度啦。如果你見到個天係萬里無雲嘅話咧，最好都係搽一搽防曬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都有機會曬傷嘅。大概就係咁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。拜拜。